我想同大家講咧，我講嘅係真㗎，即係咧，好似啲香政府真係想殺我嘅。我想同你講，即係我唔係講笑，亦都唔係黐線。如果唔係啊，點解我細佬要講大話？咁我問我細佬啦，我喺電話度問佢，我話你知唔知我自殺？佢話佢唔知。咁呢度都有講啦，但係佢就冇直接，即係冇問佢知唔知自殺啦。就問咗佢，我同佢講話，阿媽知唔知你知道我自殺？咁佢話冇嘅。咁我話冇啦。咁啊呢個細佬咧，另外一個第二大嗰個細佬咧就講啦，就係話佢知啦。咁呢度咧就講啦，我話問佢話邊個同你講㗎？講嚟聽下。佢就話舅父啦、阿媽啦、細佬啦。咁呢度佢話佢唔知道我自殺啦。佢阿媽冇同佢講過啦。咁我阿媽有同我另外一個細佬講，又點會冇同我呢個細佬講咧？係咯，就係講大話。咁之前畀你睇嗰個醫療報告啦，都係造假㗎啦。即係個醫療報告話我吸毒啦，但係個錄音你都聽到啦，我係從來都冇毒癮嘅。我嗰陣時係03年識我嗰個朋友，即係就冇毒癮嘅，我根本就未試過戒毒。同埋佢話我喺10年嗰陣時就已經要對我屋企人不利，呢樣嘢都係假嘅。我喺2024年前，我係未講過話會傷害我屋企人嘅。跟住仲有啲嗰啲醫療嗰啲咧，嗰啲食藥嗰啲啦，食藥嗰啲就誒佢13年啊，嗰個係咪13年14年啊？我唔知有冇攞到13年嗰獎嘢啦。咁14年13年我係食緊10毫克嘅維斯通啦、維斯啤糖啦。咁我係即係咁多年嚟，佢都未試過開過低過7mg 嘅維斯通畀我食嘅。但我長期時間都係食緊10mg 嘅，即係佢係開7mg 係試過一次嘅啫，跟住8mg 就試過好多次嘅，即係最多咪1年到係食8mg，跟住其餘嗰10幾年我都係食緊10mg 嘅維斯通。跟住咁我就生性可能比較懦弱啦，都咁多年啦，冇膽咗咁多年啦，即係俾人鏟咗咁多年啦，咁搞到我嘅經歷啊，令到我咧就有啲即係懦弱啦。佢可能睇中呢個條件啦，就覺得我應該唔會殺人嘅。咁就我屋企人就落藥啦，佢又唔係即刻毒死我，佢只不過落到我，令到我瞓唔到覺啫。同埋有啲藥係令到我個人有啲恍惚啦，落呢啲藥啦。仲有
係啦，咁就上兩條片就有我朋友嘅錄音啦，係汕尾話嚟嘅，即係學老話。咁學老話可能大家聽唔明啦，但係我講啲嘢俾你聽啦，即係我解釋少少先。即係我朋友就同埋我表妹夫就已經解釋咗，我係2010一幾年嗰陣時，即係我三四歲啦，三四歲就有病啦。咁就呢度就解釋就冇咁多，就只係可以追溯到我14、15歲、15、16歲嗰陣時啦，就已經係可以話睇得出有病㗎啦，即係講嘢已經係有問題㗎啦。係，但係當其時我係同熟人啦，係冇乜問題嘅，同依家一樣啦。熟人嘅話就同陌生人依家就冇咁好，就冇爭得咁遠嘅，即係同陌生人同埋熟人個講嘢就爭得唔太遠。但係我14、15歲嗰陣時咧，熟人同陌生人咧就爭得好遠嘅。咁我朋友都有講到啦，如果要有病嘅，我14、15歲都係有病㗎啦。嗰陣時都會有啲遲鈍啦。我諗我表妹都有講啦，咁就有啲蠢啦，即係嗰陣時就係24歲，我24、25歲識佢嘅，即係我表妹夫啊。咁我表妹夫就解釋到啦，即係我係18年嗰陣時見過佢嘅。咁19年有冇見過佢我就唔記得咗啦。18年一定有見過佢啦，19年嗰陣時我就好似係冇。咁2023年嗰陣時我有見翻佢啦，我係比嗰陣時進步咗嘅，佢有講到啦。咁樣我18年嗰陣時即係未好啦，你聽到啲錄音都聽得明嘅話都知啊。即係話我18年未好翻㗎啦，但係我個醫生話我18年已經好咗。雖然報告就冇講到啦，冇講到我13年嗰陣時好翻啦，唔係18年嗰陣時好翻啦。咁就但係照邏輯嚟講，我2023年2月份定3月份見翻佢。咁係好過2018年嗰陣時嘅。咁點解2024年唔係2023年11月份會復發呢？即係由錄音之中，你如果聽得明學老話嘅，你都明啦。即係2023年未到11月份之前，我都見過佢嘅，嗰陣時都係有問題嘅。佢冇話我好翻啦，啱唔啱啊？我嗰個錄音係啦。點解醫院要做呢啲咁嘅假先？我錄音點解我唔錄嗰啲同我成日一齊嗰啲朋友嘅音啊？因為而家錄唔到音啦，佢哋已經有防範。我希望大家可以相信我嘅話啦，即係政府係想殺我嘅。如果唔係政府想殺我，佢哋邊做到咁多嘢啊？即係當然啦，最主要係個醫生想殺我啦，跟住可能同個醫院同政府個醫生游說政府啦，希望
唔知研究緊啲咩啦，我唔知我係特殊定咩啦。咁多年嚟我都係知道自己有病嘅，即係11歲嗰陣時，11歲之前啦，唔係7、8歲嗰陣時，我都 feel 到一啲嘢㗎啦。當其時同人相處，唔係即係講，即係突然之間諗起自己嘅問題，我覺得，咦，點解我好人咗咁多嘅？即係喺7歲嗰陣時就有呢個發覺啦。即係我虛歲8歲嗰陣時，跟住去到9歲嗰陣時，我發覺我係俾人，即係除咗口才比較好啲之外啦，當其時就講嘢就比較蠢，唔係即係個心智啊，即係有即係心智即係點咧？即係諗嘢係比較單純啲啊，可以咁講啦。就已經察覺到呢個問題啦。7歲嗰陣時係覺得自己蠢咗嘅，係覺得自己冇以前咁大膽嘅，咁就係啦。但係當其時可能我以為係人大咗變得善良咗嘅啫。當其時細細個咩都唔識啦。咁到咗11、12歲嗰陣時，就開始覺得自己有問題啦，但係唔知係啲咩問題，都係啦。以為係遲嗰陣時就開始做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覺得自己遲發育啦。咁就遲發育，咁發育好咗，咁咪冇事咯。跟住就一直拖到19歲去睇醫生啦。咁去睇醫生嗰陣時，個醫生就上一條片都有講㗎啦，呢啲都唔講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留言啦，叫我講，我再講清楚啲俾大家聽啦。係啦，咁樣如果有咩問題，我希望大家可以留言啦，等我解釋多啲啦。咁我依家就喺曼城啦，香港我唔敢返啦。咁嚟到咧呢度咧，我識得嘅越南人啦，就冇香港人啦。所有越南人以前有早走嘅，都係嚟咗2、3個月先寄信俾佢啦。我問過，即係佢哋知道嘅，佢哋識得嘅人。咁我就一嚟到，好似1個月都未到，佢就寄咗封信俾我啦，要我去大面試啦。即係如果唔係中共去收買咧，佢哋點會咁快就叫我走啊？我嚟到1個月都未啊，佢就出咗封信俾我話去大面試啊，根本上就想捉我返去。大家諗下啦，係唔係？我有冇講大話啊？我做咩要講大話啊？我一個病又未返，又未好返。我喺香港如果冇事嘅，我點會唔係留喺香港過嚟呢個曼徹斯特，即係過嚟英國啊？我語言又唔識，又唔識英文，我做咩要過嚟先？如果我係正係話要出嚟，即係出嚟出面返工，想要有呢個英國嘅居留權，我依家都有問題啦，我3餐都有問題啦。
我英文唔識㗎，我咁嘅情形，我有冇可能會即係我病又未好返，我又冇可能喺香港1000蚊嘅工唔返，走過嚟呢度，我唔知呢度人工幾多啦。我係肯定揾唔到喺香港嘅錢㗎啦，因為語言唔識，我又冇咁傻要走過嚟，係都識咗英文先啦。多謝晒，希望有啲咩唔明有咩想知嘅，你留言同我講啊，多謝晒。